好嗱，再嚟呢，我哋講到2014年嘅第21條，OK 嗰個答對嘅百分比呢，就32%嘅啫。咁我覺得其實就出奇地低嘅，因為條題目本身真係我自己覺得就唔係特別難。咁但係可能呢，有啲同學本身學嘅時候呢，有啲位可能你學得唔夠清楚，咁導致到你本身個 concept 上面有啲地方有啲缺陷。OK， 睇一睇咯喎。咁首先呢，佢就話有3對嘅物質啦。咁你就問你咧，有邊啲咧就係嗰對物質加埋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係 show blue colour 嘅，即係會出現到啲藍色咁樣樣嘅。咁啊，第一對咧佢就話係 limus 啦，石銳啊，就加氫氧化鈉 NaOH 咧個水溶液。咁問你溝埋會唔會見到藍色？好啦，咁首先石銳呢一樣嘢，我相信啦相信啦，好多同學咧喺中4、中3都可能咧已經學過，就係一隻咧好常見嘅一隻天然嘅其實 pH indicator 嚟㗎。一種咧係指示劑嚟嘅 pH 嘅指示劑，咁而佢個辨識嘅範圍咧，咁我同大家講咧，就係當個 pH value 大約係低過4.5以下咧，咁你就會見到係紅色嘅，咁你就會見到佢係紅色嘅。咁而嗰個 pH value 咧，如果係大過8.3以上咧，咁佢就會係藍色嘅。咁所以咧，石銳通常就係攞嚟試嗰隻物質，或者有啲氣體咁啦，就試下佢係酸性定鹼性。咁用呢兩個顏色啦，咁就可以睇得分得到啦。咁而今次好簡單啦，我哋知道 NaOH 咧氫氧化鈉啦，擺明係咩嚟㗎？擺明係一個強嘅鹼嚟㗎嘛，一個 strong alkaline 嚟㗎嘛。咁所以呢啲咁強鹼性嘅嘢，當然個 pH 值就會好高啦，係嘛？去到10幾咁樣都得啦。咁所以肯定咧就會係藍色嗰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相信都唔需要多講啦。1嗰個咧肯定就係 true 就係啱噶啦。咁然之後第2嗰個咧就係話將硫酸銅啊嘅固體啊 copper sulfate 咁啊加落啲氨水嗰度。嗱，今次呢個配搭呢度簡單講少少嘢先。咁 NH3 on 啊 ammonia 咧，咁好明顯佢都係 alkaline 都係鹼啦。咁但係佢係弱鹼嚟嘅。OK， 咁但係弱鹼都係鹼啫，即係我哋簡單提一提啦嚇。咁 NH3 本身咧，我哋要知道咧，如果我哋將佢溶喺水入邊嘅時候咧，咁佢係會同水反應，咁就會出 NH4 正啦、ammonium 啊、氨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咧 OH 負。咁大家留意下，記得咧，如果你要寫呢條式，第時長題目你要寫咧，記得寫呢一個 reversible 來回嘅箭嘴，咁 OK，如果唔係會當錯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咧，佢係 OH 負。係嘛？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將嗰個 CuSO4 個 copper sulfate 嘅固體個 crystal 啦，咁如果我哋將佢抌落杯氨水嗰度嘅時候會點啊？咁首先佢會溶咗先啦 ，OK， 咁即係話 CuSO4 咧本身就會變咗做 AQ 先嘅，咁溶喺啲水度。咁首先佢溶咗啦，喺水裏邊就會呈現一個係 free iron 啦，就係 Cu2 正啊，同埋 SO4 負咁啊溶咗啦。咁然之後，大家留意埋咧 Cu2 正呢一隻離子咧，其實佢本身已經係藍色㗎啦，即係個 Cu2 正本身呢一隻都係 blue 嘅一個 iron 嚟嘅喺水裏邊。咁所以其實基本已經啱咗㗎啦，即係基本上都2嗰個都一定已經啱㗎。你諗下佢有水㗎嘛，溶咗落去杯嘢已經藍色㗎啦。不過我哋再清楚啲講啦，喺水裏邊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如果咧咁你就再喺杯水度係氨嚟㗎嘛，氨溶亦有氨水咧，咁你因為有呢個 OH 負喺杯水嗰度，咁結果咧 Cu2 正咧就加 OH 負嘅話咧，咁其實最尾咧就會出咗一隻叫 CuOH2 嘅東西。咁而呢個人咧就係一個唔溶水嘅固體嚟嘅，而呢個固體亦都係藍色。咁所以就會出咗啲藍色嘅沉澱物出嚟㗎。即係成個過程，我話埋俾你知。咁甚至乎，如果你有記得好熟嘅話咧，咁出咗呢個藍色嘅沉澱物啦。咁如果你繼續再加好多過量excess 嘅 ammonia 落去咧，咁佢最尾咧其實就會出咗隻咁嘅嘢嘅，就叫 Cu 跟住 NH3。4跟住2正咁樣啦，呢一隻咁嘅東西就離子。咁呢隻嘢其實我哋喺 DSE 嘅程度就唔會詳細學噶啦。咁但係你會知咧，就係呢隻係點嘅咧，就會係一個 AQ 離子，而且咧佢係一個好深嘅藍色嘅一個 deep blue colour 嘅一個 iron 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嗱，到陣時候當然啦，如果你溫書熟嘅話咧，呢一紮嘢其實你都應該識嘅。咁但係今次當然冇考到咁深入啦。總之，我哋個結論就係話，將個硫酸銅抌落氨水嘅時候咧，咁最尾一定係會有啲藍色㗎啦。唔理係藍色嘅溶液定係藍色嘅沉澱點都好啦，都一定會見到好多藍色嘢嘅。咁所以2咧就亦都一定係啱㗎啦。OK，好
好啦，咁然之後最尾3嗰個，我相信就係最多同學咧就唔識啦。3嗰個第一件事，佢有嚿好奇怪嘅嘢㗎，就叫做 K3FECN 括弧6咁㗎。呢嚿嘢乜鬼嚟嘅咧？嗱，唔好話喎，呢隻咁嘅嘢咧，喺我哋考 DSE 入邊咧，我記憶中佢起碼都出現過2至3次嘅，過往咁多屆，即係呢個咁樣嘅化學式，呢個咁嘅 chemical。所以咧，你係有必要記得嘅。呢嚿嘢其實就係我哋喺金屬咧嗰個鐵鏽啊 rusting 嗰課學過，呢一隻就係嗰個叫做所謂嘅 rust indicator 鐵鏽指示劑啊！大家記唔記得咩嚟㗎？咧咪有個實驗係咁嘅。嗱，我揾個位畫下啦。我哋咪有個實驗就係話，我哋咧有時咧係想試下咧嗰支鐵釘咧究竟有冇生鏽。咁啊，將支釘咧就會放喺一個圓形嘅玻璃兜啦，嗰個培養皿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咧喺個兜上面咧就會有啲 gel 嘅，有啲叫凝脂或者叫凝膠嘅嘢啦。咁啲 gel 咧就叫做浸住咗你嗰支釘。嗱，而啲 gel 上面咧，其實就係落咗呢一隻叫做鐵鏽指示劑㗎啦 ，rust indicator。OK， 最基本係咁嘅。咁本身呢一隻嘢咧就會係黃色嘅。OK， 啲 gel 嗰度。咁通常呢個實驗會溝埋啲咩酚鈦啊、鹽落去嘅。咁呢啲我哋唔多講啦。今次好啦，咁嗰個實驗就係話咧，如果支釘咧真係有生鏽嘅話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支釘咧附近啦，通常係頭尾位先嘅。咁你就會見到咧顯現到啲藍色出嚟，變咗藍色，咁就代表支釘咧就生鏽緊啦，咁樣樣。咁嗰陣你係咁樣學㗎。嗱，咁但係咧。呢一度咧，原來佢考緊你嘅就係知唔知道呢一個叫做 rust indicator 嘅嘢咧？其實佢嗰個運作嗰個原理啊，即係佢變藍色，其實係點解會有呢一個現象嘅咧？嗱，原來佢唔係咁醒目㗎，唔係話生鏽所以係藍色，其實唔係咁。原來佢真正嗰個運作嘅原理咧係個 Fe。如果個鐵釘上面啲鐵咧，佢真係生鏽嘅話咧，咁生鏽其實係一連串嘅化學反應嚟㗎嘛，有幾步㗎嘛，你應該學過㗎嘛。咁但係第一步咧，就係首先啲鐵咧會係氧化，就會變成咗鐵二正咁樣樣先嘅。呢個咧其實就係鐵鏽嘅第一步 ，OK，step one 嚟嘅。咁然之後個二正會再去變三正啊，再變其他嘢咁，嗰啲又係嗰句唔喺度講啦。咁而原來呢一個叫做 rust indicator 嘅東西咧，佢係咁樣用嘅。原來就係當咧附近有啲 Fe 二正嘅時候咧，咁接觸到呢一個 K3FeCN6 咁樣呢一隻鐵鏽指示劑咧，咁佢就會係出現咗一啲藍色嘅會最尾。原來佢真正咧，佢嗰個功能咧係攞嚟檢測咧嗰支釘咧究竟有冇釋放到啲 Fe 二正出嚟。講多一次啊，逢親附近一有 Fe 二正存在，咁掂到呢個鐵鏽指示劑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變藍色㗎啦。OK， 就會變咗啲藍色嘅嘢走咗出嚟嘅，咁背後又係啦，個反應好複雜㗎，我哋 DSE 唔學嘅其實就咁，但係你要知道佢嗰個 principle 原來就係咁，咁所以咧原來我哋睇翻啱啱咧佢嗰個 choice 嗰度咧，佢今次呢隻嘢咧佢就唔係擺支釘喺度，佢擺咩啊？佢擺咗一個叫 FeCl2 一個氯化鐵二喺度，咁而呢嚿嘢一個 AQ，而咁樣樣呢度咪就係有個 Fe 二正喺度咯，見到嘛？即係佢個杯溶液裏邊係有啲鐵二正離子嘅，咁一天都光晒。如果你杯水溶液裏邊有 Fe 二正，咁然之後你一滴嗰啲嘅 rust indicator 落去咧，兩隻加埋咧就會好似頭先咁樣講咧，就會變成藍色噶啦。OK， 所以原來咧最終出到嚟就係1、2、3個咧都係會見到啲藍色嘢走咗出嚟嘅，所以答案咧應該會揀啲。相信咧就係最多同學就係3嗰個就唔肯定。咁而家今日好清楚話翻俾你知，嗱唔好下下就淨係咁順攤記住啊生鏽做出藍色，原來唔係咁嘅，原來佢考到你係考得多一層嘅。OK， 即係唔係話就咁表面嘅。咁希望大家小心翻呢個地方。